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自製天然殺蟲水。而家拉瑞士天氣熱咗好多啊，啲生菜咧好容易惹啲蟲仔，所以咧今日就用一個比較天然嘅方法去消滅啲蟲仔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第一個方法咧就比較大眾嘅，就係辣椒蒜頭水。首先我哋要準備辣椒同埋蒜頭，仲有少量嘅水，好視乎你要整幾多嘅，因應你嘅量而作出去調整。最好咧就用洗米水，因為之後我哋要發酵嘅。咁就將啲蒜頭啊、辣椒啊全部切碎佢，因為嗰陣時整呢冇噴壺，所以用咗個碗代替，所以最好都係用個噴壺。咁將全部嘢呢擺晒落去呢就可以啦。呢個已經發酵咗3日嘅蒜水，而蒜頭獨特嘅氣味就可以令啲蟲仔遠離我哋啲菜，做到殺蟲嘅效果。而我哋今日呢有第二個方法，比較新穎嘅，我哋會用到半個檸檬、1小茶匙醋同埋一個噴壺，而水大約係200毫升，視乎你要整幾多而定，可以有效地驅走蚜蟲、小飛蟲。檸檬嘅氣味就可以令到佢哋遠離我哋啲菜啦，安全無害，唔怕噴到落去啲生菜度。我哋需要用到嘅就係檸檬皮同埋些少檸檬汁，外皮切到一粒粒就 OK 啦。之後將全部材料擺落去個噴壺入邊，再加水就可以啦。呢個方法呢比較方便簡單，個重點係佢唔使發酵噶，可以即刻就用。當我哋要噴嘅時候，記得將啲菜擺啲陰嘅地方先好使用啊，以防止過度發酵。咁我哋今日用嘅呢就係大蒜水，因為呢一兜嘢呢已經發酵咗好幾日啦，所以想盡快用晒佢。你哋亦都可以輪住使用，個效果都好唔錯噶。我就會用到2殼嘅大蒜水，個水嘅量呢大概500毫升，但係因為我冇度過，所以你自己覺得差唔多就可以啦。我會盡量稀釋佢，因為太濃嘅話呢，驚佢過度發酵，所以盡量加多啲水。就噴嘅時候呢，就噴多幾次就可以啦。我揀咗呢兩盤呢，就比較多啲小黑蟲啊，基本上全盤都有噶啦。兩片頭呢，你哋都會見到一粒粒好迷你嗰啲就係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呢啲呢，就等太陽落山先再噴。呢個視頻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